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hristy。我係 Michelle。我哋今日嚟到石屋咖啡冰室體驗拉花。我哋一陣間就會喺呢度體驗下拉花。呢度咧就有兩部打奶機。我哋今次咧就會用朱古力代替咖啡。首先咧，我哋就開機，咁咧佢就開始打奶噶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用隻手摸下嗰個打奶瓶嘅底部啦。當佢有啲微熱嘅時候咧，就可以熄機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攞個濕布抹翻乾淨個蒸氣頭。拉花之前咧，我哋要搖一搖嗰個奶泡先至開始拉花嘅。我叫咖啡師咧教我拉心形。之後咧就會到 Christy 試下啦。經過咗今次嘅體驗之後呢，我發覺其實原來拉花一啲都唔容易㗎。拉花需要好專注同埋好有耐心。如果稍微心急咗少少，隻手一震呢，原本清晰嘅紋路就會變得好模糊。所以其實拉花一啲都唔容易㗎。雖然有咖啡師喺隔離協助，但我都係好緊張啊！我一邊倒我隻手就一邊震。咁雖然拉出嚟嘅圖案呢就唔係好完美啦，但係我覺得呢個體驗對於我嚟講真係一個好新奇嘅體驗。整完之後仲可以用牙籤喺上面畫畫做裝飾添。參加呢個活動仲有現金券送俾我哋，咁我哋就即時用啦。食完嘢之後，我哋就周圍參觀一下啦。呢個石屋家園展館放置咗展板同埋影片，可以介紹返九龍城嘅歷史發展同埋石屋嘅由來。呢條片就到呢一度啦，記得訂閱同埋讚好啊！拜拜。